大家好啊，又係我69啊。今集我會帶大家睇下我一場賽車到底要帶幾多裝備，同埋我係用咩裝備出去比賽嘅呢？好，首先由頭講到落腳啊，由上面講到下面。OK， 首先頭盔，咁我自己就用通常咧嗱，我通常會用 Bell 同埋阿威嘅呢兩個牌子嘅。咁其實市面上都有其他唔同嘅牌子嘅頭盔嘅，但係有咩唔同呢兩頂頭盔？一頂你見到後面呢個位有個 hands 嘅，呢啲咧就係呢個位。其實咧呢頂咧就係大車頭盔，係 GP6S 嚟嘅。咁有咩唔同咧？呢隻頭盔咧就防火嘅，咁誒俾大車用啦。咁卡仔都得嘅，都冇問題嘅。最主要就係佢重啲嘅，相對係比其他卡仔用緊嘅頭盔啊。好，呢頂 Bell 其實就好輕嘅，大約1400 gram 度啦，1400至1600 gram 度啦，噴埋所有加埋，其實佢最輕可以去到其實係1200-1300度嘅啫，個 gram 數。咁其實係輕嘅，因為如果你個越重嘅頭盔咧，其實你承受嘅條頸承受嘅 G-force 咧係相對大好多嘅。咁我哋通常咧，如果真係出去比賽嘅時候咧，就會揀啲輕啲嘅頭盔，就會好啲咯，因為條頸冇咁辛苦。OK， 同埋呢頭盔係註冊咗嘅頭盔嘅，喺FIA CIK 裏面 cert 咗嘅頭盔啦。咁所有都有年份限制嘅。咁呢啲之後我再講啦，細節嘅嘢。哦，好，跟住啦。咁其實我哋出去比賽咧，其實都會帶多塊 Visor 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嚟睇下呢塊，呢塊係透明嘅 Visor 嘅。點解會帶多塊透明 Visor 咧？呢隻防霧添。嗱，呢個防霧邊嘅。咁點解咧？就話慎防就話落雨啦，或者突然間個天黑得好緊要嘅情況之下，你比賽睇唔到前面條路，你就要換翻塊透明嘅 Visor 啦。咁就會好睇得前面就冇清楚啲咯。OK， 跟住賽車衫，好。咁通常賽車衫我哋都會帶兩件出去比賽嘅，因為一件攞嚟做練習，一件就正式正賽嘅時候會着翻件正賽衫嘅。咁嗱，你見到我呢件都係 Sparkle 嘅 Level 2衫啦，其實都係內磨啦，同普通你見到 Lomax 啊嗰啲啦 ，Lomax 咧就唔可以正式攞嚟鬥卡嘅，因為 Lomax 咧淨係防火，但係唔內磨嘅。卡咧就一定要着翻 Level 2嘅賽車衫，因為內磨個性質同 Lomax 嗰啲防火衫係唔同嘅，所以卡仔咧就用翻自己卡仔嘅 short 咗嘅衫咧就會安全啲。因為一有起意外上嚟咧，其實件衫係保護得你好緊要嘅。件衫真係好緊要嘅衫，頭盔都係嗱。好啊，另外呢件啊，好，呢件係X-Suit 香港牌子嚟嘅 X-Suit 出嘅 custom 嘅 Level 2衫。呢件咧就拎出去比賽，通常比賽嘅時候咧就會着翻呢件嘅。呢件係咩嘅咧？呢件其實 custom 啦，咁佢係用一啲印刷技術做嘅。TDG 啊或者 TDF 嘅技術咧，去處理喺翻件 Level 2嘅表面印刷啦。因為而家啲衫咧其實可以玩得好犀利嘅。咁呢件 custom 咧就自己設計啦，跟住就做啦。嗱，你見到後面可以做翻自己名啦，呢個好緊要嘅，有自己個名。好，
先，好擺埋邊先嚇。好啦，跟住講女鞋，我講鞋先啦。鞋我都係着翻 Sparkle 嘅，因為我覺得舒服咯。其實都有其他牌子嘅，咁各家所好嘅啫。我自己就着呢一對嘅，我兩對都係 Sparkle 嘅。其實呢都係護住護脛啦，呢個位其實好緊要嘅。賽車鞋就係要護住呢個腳腳呢個位，其實好緊要嘅。同埋佢個 grip 係唔同嘅，薄身少少嘅，所以咧你踩落去油門嘅時候咧就會絕啲嘅，所有嘢都好。跟住啦，講完由頭講到落腳啦，跟住就講裏面啦。裏面 OK， 由上面講起先啦。頭套，賽車頭套其實點解要用賽車頭套咧？咁呢隻頭套就同Lomax 嗰啲有咩分別咧？因為呢啲咧就唔係防火嘅 ，Lomax 嗰啲咧就你係大車用，你見到全部都係防火頭套嘅。咁卡仔就唔需要用防火頭套啦，咁就簡單啲同埋衞生啲啦。因為頭套有汗啊，令到你頂頭盔度乾淨啲。好，跟住呢個係咩嘅咧 ？OK， 我示範一次呢個係咩嘅？呢個咧就叫 Whip Protector。咩叫 Whip Protector 咧？就係戴上去喺條咁樣戴上去嘅。咁呢度咧貼住，咁樣就保護咗你個肋骨。因為咧卡仔咧，咁你嗰張凳係硬嘅，咁咧就同埋有啲螺絲嗰啲位咧，咁你喺左右掟緊彎嘅時候咧，咁咧佢就會做咗一啲保護作用嘅，令到你幫你承受咗一啲力啦，同埋唔會俾啲螺絲揞親你嗰個肋骨。因為通常玩得雖然賽車嘅個肋骨咧，通常都會痛一次好勁嘅，跟住之後就會冇事嘅啦。但係你都要保護翻自己個肋骨咯。呢個都係必須嘅喺比賽上面，喺所有 CIK 賽例上面係必須要有嘅一個裝備啦。我自己就用緊呢一隻 T-Leg 嘅 P1 咯。咁我覺得幾好嘅呢隻牌子，因為 T-Leg 其實係咩嚟咧？T-Leg 佢其實係出凳嘅，賽車卡仔凳嘅，同埋賽車凳佢都有出嘅。咁佢同埋耐用咯，我覺得，因為我都用咗好多年嘅，其實都襟用嘅。係貴啲，但係我覺得值呢個值咯。最緊要一樣嘢，你保護到你個肋骨咧係爭好遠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成日用一兩年或者爛咗，或者佢保護唔到你條肋骨咧，其實你睇醫生條數都喺翻度。所以我自己就買個好少少嘅，就Whip Protector 就會好啲嘅。好，跟住啦，手套嗱。我有兩對手套嘅，通常我都會帶兩對手套出去比賽嘅。一對咧，呢對咧就平時練習嘅時候用嘅，呢對 Sparkle。好，點解會帶兩對手套咧？因為慎防你可能有啲唔見咗啊，或者爛咗啊嘅突然間情況咧，你買唔到手套啊。咁咧，通常我哋就會帶兩對手套出去嘅。咁呢一對咧。你見到呢一對嘅手套咧，就喺街見唔到嘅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 custom 自己設計、自己做嘅。我咁呢個係英國牌子嚟嘅，咁其實都幾好嘅。亦都唔係話真係太貴，都係貴多幾百蚊。你比平時買 Sparkle 嗰啲咁，但係有一對自己開心啲嘅手套咧，就出去比賽咧，就其實都開心好多嘅。好，好啦。跟住呢兩個係咩嘅咧？呢兩個咧其實就保護隻腳嘅。我示範啦，因為我頂唔到腳咁高。好嗱，咁通常我當呢隻腳先啦。咁呢度隻腳咧，我就會通常係咁樣向內嘅，左右帶啦。咁你踩油門嘅時候咧，左右啦。咁呢度咧就會左右撞嚟撞去嘅。咁咧呢度咧就會揞住個油缸。咁你左右揈嘅時候咧，就會撞落個油缸度啦。咁咧就會撞瘀隻腳嘅。咁呢個咧
就保護你嘅腳唔使受到傷害啦。其實幾好嘅，呢個都係，因為你一個圈裏面你一日要跑成，如果你正常練習加埋比賽加埋，我諗你都要跑成百幾個圈。你百幾個圈，你10隻彎就15個彎掟入去嘅時候咧，你都幾飽。我話俾你聽，所以咧係必須嘅，我自己覺得就。但係有啲人唔中意用㗎，但係我可能我瘦啦，咁撞落啲骨度痛，咁我自己就覺得俾我自己就會用咯，安全啲，起碼冇咁痛啊嘛。好啦，今集介紹咗咁多 gear 啦，大家有咩疑問或者唔明嘅，可以喺下面留低，咁我會盡量都會回覆同埋答嘅。好啦，今集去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大家好啊，又係我69啊。今集講啲咩呢？賽車裝備。咁一場賽車裏面，我哋會帶幾多裝備出去呢？咁我